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。因為頭先咧嗰條 live 咧係唔知去咗邊嘅，唔知做乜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再開個，趁我仲見到，趁我仲喺鋪頭。頭先真係唔講咗，跟住撳粒掣又冇咗，咁唔緊要，好蒙啊！等陣先啊。係啊，唔緊要啦。主力我今日都係想同大家分享下，之前我咪講過有一隻新嘅口服降細胞，我試咗3個月啦。咁因為咧我一路食落去，其實我都唔覺有太大嘅明顯嘅。咁但係咧，尤其是我呢幾日就嚟，我食完3樽，其實係66乘3定幾多？睇先，66乘3等於9啲，66乘3喎。咁其實我唔止食咗100日啦喎，係咪啊？唔係，再除2啊，係就嚟100日。咁我就覺得咧好神奇啦。咁前嗰2日喺度梳頭嘅時候，咁要立下嘢，咁就見到咦，點解有條毛生出嚟黑色，仲要好黑？睇下先，呢條喎。呢條仲要咧係前面白色，後面係黑色㗎。因為我好少再見到我生啲，通常生出嚟就係白色㗎，係啦。咁我就覺得哇咁神奇，跟住我俾我老公睇到，咦係喎，即係因為佢都知道我啲白頭髮好嚴重㗎嘛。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睇下先。嗱，見唔見啊？呢條好黑啊，係幾時特別黑㗎？咁我都話好神奇啊，因為嗰陣時咧，我成日呢條仲搞笑前白後黑咯，係啦。咁我都話有啲料到喎。咁因為就嚟食完1盒，我嗰時買咗1盒，1盒裏邊有3 set 啦，早晚2隻嘅，睇下先。呢度。咁啊早晚，咁啊早2粒，晚2粒，咁就餐後半個鐘食啦。咁我自己成日都唔記得食。然後咧我就覺得都慢，因為你話我最緊要係塊面 V 咗後生啲，跟住白頭髮變翻黑，係啦。咁因為我上次接觸呢套嘢嘅時候咧，就我去膊頭痛整親，可能唔知扭親定點，跟住睇物理治療啦。跟住我聽到個物理治療師就同個即係護士咁喺度講喎，跟住我就覺得咦喺度豎一隻耳聽。因為即係咁都，因為佢哋講得其實都應該係好嘢。我聽到口服降細胞，好朦啊！等陣先啊，我聽到口服降細胞乾淨咗啦。口服降細胞我即刻豎咧，因為我自己都即係我塊面都有做降細胞嘛，喺我鋪頭。跟住口服而家已經已經去升華到可以口服噶啦喎。跟住講啲成分咩蘋果降細胞啊、葉綠素 A 啊嗰啲我都有聽過嘅。跟住話裏邊都有隻都係 MMM 成分啦。咁 MMM 因為我不嬲都有食嘅。咁屋企嗰隻就嚟食完啦。因為自從我鋪頭以前買嗰隻，因為好多客人都有試過我鋪頭嗰隻啦，個真係效果好好啦。濕疹又可以令到佢改善啦，咁瞓覺又可以唔會話瞓唔到啦，即係改善瞓覺睡眠質素啦。就算我有個客人佢有呢個驚恐症都幫到佢，佢真係瞓唔到。咁上次嗰陣仲喺灣仔，我話不如你我即時開一粒俾你食，跟住我話你試下食啊咁樣。咁我真係開咗，我諗自己快食，因為我都要食啊嘛。佢係喺我鋪頭做下降細胞想瞓，跟住我話你好想咩就我話咩咯。跟住佢即刻買咗嘅，咁買咗幾樽一齊翻去愛爾蘭食啦咁佢真係有改善嘅。咁因為我好怕咧食完啲嘢咧係冇改善，即係都唔知有冇好到。咁即係客人我介紹得俾客人翻嚟嘅 feedback 都唔錯啦，咁係啦。咁但係之後我再想訂嘅時候咧，供應商就話已經聯絡唔到嗰間廠，我話嚇咁大間藥廠都聯絡唔到，咁即係攞晒都 GMP 認證㗎咯，但係可能市道真係好差啦，咁唔夠，咁跟住我食開啊嘛，又突然間冇得食個生物攞亂，跟住我就唯有咧就喺香港喺 Google 度揾啦，其實 Google 都有個網站係健康網站，跟住就有list 咗好多隻啦，咁嗰陣時都買緊嗰隻都要2000幾蚊，2700定2500蚊一個月量嘅，咁我都買翻嚟試，我覺得唔普通啦，咁效果又唔係好明顯，咁之後我再試就平啲啦，咁即係總之陸續試咗3隻，咁都揾到隻都 OK 嘅 ，OK 咋嚇，咁啊 keep 住食咯，咁嗰隻就係食完咯，咁啱俾我遇到啲隻，是但啦，咁我計個條數，咁都係貴降細胞少少啫，同
個貴過 M&M， 我原本嗰隻少少啫。咁同埋佢唔需要長期咁樣早晚2粒食噶嘛。咁譬如我食到個效果之後，咁我咪之後減翻量早晚啦。咁早晚1粒一個月計過都係1000零2000蚊咁樣，我又覺得 OK 喎，係啦。咁我就開始食啦。咁你知我又中意試新嘢啦，有啲咁正嘅又梗係要試啦，係咪？你口服幹細胞喎，咁仲要攞晒咁多嘢，同埋我了解咗之後，因為我知道佢攞咗好多認證啦，仲要攞埋個清真認證啦。因為清真認證咧喺營養產品界係比較難攞到嘅，真係係啦。咁我亦都了解咗佢係新加坡加拿大製造，新加坡公司。咁佢好似上個月都喺朗豪坊開咗個門市，咁我覺得咦，咁都好好喎，係啦。咁起碼公司個背景都好啊，都 OK 啊。跟住我又有上網做個 research 啦，就見到咦，阿嬌都食啊。因為咧前排咧喺 Facebook 有人就話阿嬌好似靚咗啊，咁冇開美肌定係素顏都靚，咁可能真係食咗呢隻我唔知啊。咁我自己覺得我自己皮膚係靚咗嘅。近排都有人讚我，咦，皮膚好似又靚咗。咁同埋最緊要係瞓覺嘅質素都好咗啦。咁啲白頭髮又唔係啦，開始慢慢變翻，同埋冇咁明顯啦。我以前呢條中間界線咧，一查開真係有好多，你見到好多銀色㗎，唔係白色，係銀頭髮係啦。咁同埋嗰次咧，我喺度問，因為我眉毛都會有1-2條係銀色嘅，咁所以一生就咁問咗我，諗咦點解近排好似唔使掹嘅？跟住我再控埋啲，已經變咗啡啡地色喎。咁有食緊嘅朋友都同我講，喂，佢哋食咗個零月咋，見到生出嚟啲白頭髮係變咗啡啡地色啊！跟住話哇，咁因為我自己咧，物理治療師就話最好你要早啲瞓啦，咁最好12點前，我話冇可能。跟住12點前，即係先啱先開始做嘢係咪？跟住又話要朝頭早9點前你要食早餐，我更加冇可能，仲喺張床度碌緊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個效果會慢啲，但係因為佢哋佢哋要返工啦，咁所以作息時間都會比較變，所以佢哋嘅效果會快。咁呢個我都知嘅，係啦，咁冇辦法啦。咁我咪唯有乖乖地繼續食足100日睇下個效果啦。咁但係未到100日我都覺得唔錯啦。咁我開始介紹俾啲朋友啦。咁琴日我攞咗1盒翻嚟，已經俾人搶晒啦。咁我老公又食啊，因為我真係想買俾佢食，因為佢啲白頭髮成個頭都有8成白頭髮，都唔知點解。年紀越大，可能啲白頭髮又出嚟啊。咁我覺得呢隻咧裏邊有啲乜嘢成分咧？咁我都有睇過，裏邊啲成分好多我都識啊。頭先我都講過話有蘋果幹細胞啦，每日都有10 gram 嘅每日嘅足量係啦。咁亦都有尿石素 A 啦，可以令到細胞能量代謝，細胞有活力啲啦，係啦。咁同埋 M&M 都有嘅佢呢個。咁仲有好多唔同嘅，因為佢日頭同夜晚就唔同啦。咁上次我亦都喺商會識到個女仔，佢日都會食咁喎，係啊。咁但係佢係讀緊中醫，咁我讀緊中醫都有研究。我問，咁佢好後生咗，咁你食咗有咩感覺？佢就話覺得咧自己啲頭髮密咗，生多咗。我話咦咁好事。咁我喺度諗咦，我係近排我都覺得我洗完頭之後咧冇咁多頭髮要去執嘅。即係洗完之後，個浴缸度最多見到好多泡泡，我就見唔到我啲頭髮。呢個真係好係一個好勁嘅發現咯。即係我頭髮都甩少咗，咁自然個毛囊係健康咗，咁我生出嚟嘅頭髮咪就會係黑色咯。所以我覺得好正呢件事，因為白頭髮真係纏繞咗我好耐，你知唔知？因為白頭髮我先漂到頭咁啊，因為每次去漂咧，因為坐7個鐘喎。真係7個鐘，就算保染個根其實都要㗎。咁終於好開心啊！下次再見髮型師嘅時候，睇下佢覺唔覺我啲白頭髮少咗啦。咁如果係更加開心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就係因為頭先我係開過一次 live 啦，就條片唔知去咗邊，好奇怪。咁而家就唯有講多次。咁我講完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嗰盒嘢係咁嘅，好 grand 嘅，你睇下。幾靚，但係裏邊得6樽嘢嘅啫。但係而家吉咗㗎啦，冇㗎啦，俾人攞晒啦已經。原本係咁嘅，好靚嘅，訂緊翻嚟㗎啦。訂完再俾大家睇啊。咁佢後面咧
都有晒啲認證啦，GMP 啊、FDA 啊，素食人士都啱啦，係啦，同埋呢個嘅清真認證都有齊嘅，呢度係啊，素食人士都啱嘅呢隻，係啦，所以我都覺得好好，即係都好感恩可以遇到呢隻營養產品，真係可以令到我啲頭髮變翻黑咯，真係好困擾㗎，即係我又唔想成日都走去漂，最慘係即係你漂得多或者你係染得勁咧，你啲頭髮變到好寒啊，好棘啊，你吹頭都難嘅，我真係要落好多油㗎。咁而家就好開心同大家分享咗。咁如果大家想更加攞多啲資料或者想買咧，想再認識多少少，你哋可以 inbox 我或者 WhatsApp 我，就可以 send 翻啲資料俾你睇啦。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先。今次我會睇下冇撳錯掣，冇整錯條片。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大家啦。咁因為係講一講先，上個星期真係比較忙啦。即係過完年之後，好多嘢都要安排翻好少少，跟住就上個禮拜就停咗一個星期嘅。咁之後都會 keep 翻，可能一個星期同大家傾偈開 live 講一次，係啦，咁樣都好冇？好啦，拜拜，下星期見。